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撳入嚟睇我嘅片。今日呢條片係一個好特別嘅主題，就係我自己都好少拍嘅 daily vlog 啦。點解無端端想拍呢個系列呢？大家應該見到我身後邊呢個 background 好陌生啦，嗬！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段 home tour 都知道我已經搬咗屋啦，而今日就係我嚟收新屋嘅大日子啦，所以都想帶埋大家觀眾同我一齊分享呢個咁開心嘅 moment。而我而家人呢，就身處喺新屋入邊啦，其實我都係裝修好之後第一次入嚟㗎咋。我而家即刻帶大家睇下呢一間吉嘅新屋係咩樣嘅。首先喺新屋入嚟，右手邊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呢一間屋嘅裝修其實係比較 old school， 但係我都冇乜改動過，咁所以就啲顏色上係有少少奇怪嘅。首先入到廚房就有一個空位，應該就係雪櫃洗衣機嘅位。之後過嚟呢一邊就係有一排嘅櫥櫃，另外有個洗手盆、熱水爐。而呢一邊呢，就係爐頭同埋抽油煙機嘅位置。喺爐頭同埋抽油煙機隔離都會有一啲櫥櫃嘅。我覺得佢呢一個廚房嘅收納空間其實都做得好足夠，因為佢呢一度上面都仲係一排收納櫃，所以呢一度嘅收納空間係好充足嘅。廚房出到嚟就係客廳同埋飯廳嘅位置啦。其實呢間屋嘅間隔我覺得都幾好㗎，正正方方咁樣好好擺家私。大家見到有啲家私喺度係因為我啱啱拎咗少少家私上嚟，同埋轉頭諗住做少少清潔。而客廳同飯廳中間望入去呢，就係兩間房同埋廁所嘅位置啦。首先我哋睇咗細房先，細房都係一個正正方方嘅空間。呢度如無意外就會係我嘅書房，而我嘅書房對面就會係廁所嘅位置啦。而我覺得呢個廁所呢個收納空間就爭啲啦，因為佢得下邊呢一排櫥櫃嘅啫，佢上面同埋其他位置都係冇收納嘅。呢一度就有個洗手盆，而後邊就係一個浴缸嘅位置。不過呢度有樣嘢好就係佢係名廁嚟嘅。最後喺廁所同埋細房嘅隔離就係主人房嘅部分啦。主人房嘅空間其實都幾大㗎，係一個咁樣長方形。而呢有應該都係呢一邊擺床，呢一邊擺衣櫃，應該都走唔甩㗎啦。啱啱我就擺低咗啲清潔用品同埋家私啦。我而家就會打開啲家私先，諗住放兩個嗰啲滅虱炸彈炸一炸間屋嚟個全面大清潔先，之後就落去食嘢，順便去宜家家私睇下有啲咩買先。點砌？我遇到第一個難題就係張台點砌㗎？大家可能覺得好奇怪，我做乜會買一張台翻嚟唔識砌？因為呢一張台其實我係二手台嚟嘅，因為我見到佢好新淨同埋唔想造成浪費啦，所以我覺得二手台係 OK 嘅，因為台你可以做呢個全面清潔同消毒。呢張台其實係宜家家私嘅台嚟嘅，所以上佢哋咁網應該有說明書嘅。張台砌好啦，張台真係好靚啊！呢張台其實係我以前舊屋 home tour 裏邊嗰張書台嘅同一個系列嘅餐台嚟嘅。而家就去細房度埋個尺，一陣間買埋張書台。啱啱度完呢個位嘅尺，連埋我其他家私可以買張120cm 嘅書台啊！所以而家放完個煙霧滅虱彈，即刻去買書台啦。啱啱嚟到 MegaBox 啦，首先去咗 Little 嗰度想買一張之前係嗰啲吸濕先，我嚟墊住張床褥先，因為我貫徹我嘅風格就係唔想買床架。揾到我想要嘅嘢啦，就係呢一隻，佢係可以擺喺個床褥下邊吸濕。睇睇下，好似呢一隻好啲喎，佢又可以洗，又有避長炭吸濕，好似好啲，應該會買呢一隻。想買個呢個擺衫啊，因為今次應該唔買衣櫃住，暫時都呢個櫃都好似 OK 喎。我應該求其買一張咁嘅書台就算啦。呢一個 size 好似最好。啱啱行咗一陣，已經覺得好攰啦，真係。但係一陣間攞完啲家私翻去，仲要做清潔，仲要砌家私，所以今日係漫長嘅一日。
啱啱喺宜家家私買晒我暫時諗到需要嘅嘢啦。頭先我擺嗰啲煙霧結塞彈咧，應該已經搞掂咗啦。而家就擺翻啲貨上車，攞埋佢哋翻屋企，再做清潔同埋組裝翻啲家私。籌備一間新屋真係好攰啊！希望短時間都唔需要再經歷呢件事嘅。頭先買嘅嗰堆嘢可以塞晒入架車度，非常厲害。鏡頭一轉，人已經搬晒啲嘢翻嚟新屋啦。我發覺今日都搬咗幾多嘢喎，所以今日嘅進度係唔錯嘅。好啦，而家個煙霧彈咧已經完成佢嘅工作啦。咁我下一步嘅工作咧就係做咗基本嘅清潔先，跟住再組裝啲家私。就輕抹咗一抹個廁所，不過我之後會成間大清潔一次嘅，咁所以就而家輕抹住先，起碼叫做乾淨地用到啦。跟住下一步我就應該喺吸塵之前會組裝埋少少家私先，咁組裝完之後咧就可以一次過吸咗個地下佢啦。終於砌好咗張凳啦！呢張凳用咗我半個鐘去砌，但係 so far 都容易嘅。我仲有張書台要砌。砌好咗張台咧，終於都簡單啦。但唔知點解張台有啲壓下，唔知張台嘅問題定地下嘅問題啦。不過張台我唔係打算擺喺廳呢個位嘅，我轉頭會將佢搬翻入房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啱啱喺壽司郎坐低咗啦，搬屋執嘢真係好攰啊，所以忍唔住要落嚟食啲嘢 ，take a break， 鬆一鬆。我嘅口味係好小朋友嘅，我每次嚟都一定要嗌粟米軍艦，因為我覺得壽司郎最好食嘅其實係粟米軍艦。呢個就係我今次嚟壽司郎嘅目的，就係想試一個奶茶味嘅卡達拉拿，等我試下先。我覺得佢奶茶味唔係好出，係要嗒真啲、嗒耐啲先會有淡淡嘅奶茶味出嚟，唔算好濃奶茶味，同埋好甜。我覺得呢個係比佢本身 original 嗰個再甜啲，所以我嚟講咧，我會試一次就夠啦。有冇觀眾朋友試完呢個覺得好食㗎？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！飲貓食醉休息咗一輪之後咧，而家喺呢個商場行一陣，買少少嘢補給咧，又要上去繼續努力啦！我哋轉頭。同大家分享下買咗啲咩無聊垃圾嘢先。搬出嚟住就係有好多呢啲淋淋滲滲嘅嘢要買，其實加埋條數都幾可觀㗎。但係呢一啲又係一啲日常生活必需品，你冇咗佢唔得。首先喺 Eon 嗰度買咗呢一啲小朋友用嗰啲 playmat， 因為今次呢間屋我都仍然係貫徹住我冇床架呢個作風。今次張床褥咧，樓下我就諗住鋪呢一啲 playmat， 之後上面就會鋪呢一個琴日喺 Nitori 買嘅除濕墊，再擺個床褥上去，咁就係我嘅床架啦。之後買咗個垃圾桶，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條 home tour 都覺得呢個垃圾桶有少少熟口熟面，冇錯，呢一個就係我舊屋嘅同一款垃圾桶嚟嘅，因為用落覺得都幾好用啦，同埋都唔係好貴，都係90零蚊，咁所以今次買翻呢一個一模一樣嘅垃圾桶。之後見到呢一個硅藻土嘅浴室地墊今日有減價，80幾蚊減到50幾蚊，所以又買咗之後用。最後買咗呢一個好高身嘅係一個晾衫架嚟嘅，呢一個晾衫架都係我之前舊兩間屋我都用緊㗎啦，咁但係因為之前嗰個又係用咗好耐啦，所以已經係爛爛地。咁今次又買翻一個一模一樣全新嘅，但係呢一個咧又係好好用㗎。我呢一刻就唔拆出嚟俾大家睇住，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呢個晾衫架。個櫃都砌好啦，好叻啊！好靚喎呢個櫃，呢個櫃都係宜家家私減價嗰陣買嘅，買得非常好。個櫃就諗住擺喺西房呢個位，我嚟擺衫。我做完頭先一系列嘅嘢之後，而家已經係好攰到眼都擘唔大，都唔想再喐啦。所以我今日呢條執新屋嘅 vlog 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我下次翻嚟呢間屋應該係更加多嘢整啦，因為我想整窗幕俾啲貓貓，整窗簾。另外，因為我覺得呢度嘅廁所同埋廚房嗰個磚咧實在太核突啦，所以我已經買咗啲貼咧，諗住自己試下挑戰下貼呢啲牆貼嘅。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我點樣整呢啲手作嘢咧，就記住留意下一集啦。另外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
like 呢條片支持下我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